耶！首先咧，今次咧我係買咗一整條嘅原條嘅，咁咧入邊咧就有6個啦。咁咧其實咧我最想要咧，當然係綠色啦，不過綠色我已經有啦。咁所以咧我而家就好想要呢個同埋呢個，你咧？我咧就隱藏版，我想見下啦。跟住小麥色係我中意嘅膚色啦。跟住其實綠色又好靚。你中意佛祖係咪？我唔使要佛祖啊，兔仔都幾可愛。好啦，係啦。好啦。你個6個。OK， 咦？你睇咗啦？係點樣㗎？係俾鏡頭睇嘅咩？呢個係咩啊？耶！係小麥色啊，係咪啊？唔知啊。我睇唔到啊嘛。耶！係咪咧？冇寫喎。我已經有啊，我係小牛仔啊，銀球貝。我好似係蝴蝶喎。係啊，唔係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兔仔一定蝴蝶啊！兔仔啊！我決定睇晒啲嘢落去先。哇！咁係啊，真係兔仔啊！真可愛啊！我已經完成咗啦。首先我有綠色啦，同埋我有埋呢隻啦，我夠啦。哎呀，你真係黑妹啊，好癲啊！呢啲叫小麥色啊！點解？哦，係。